哇 ，Superman！ 阿仔好緊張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，我哋呢個露營初體驗啊。今次呢，我哋嚟到屋企附近嘅一個 campsite 叫做 Bulla Adventure Base。咁 Bulla 呢，即係斐濟文嘅 Hello 咁解。我哋呢就貪呢個 campsite 呢夠近屋企，同埋呢佢個設備都幾完善㗎。我哋一齊去睇下先。咁呢一度呢就有啲可以用餐嘅台凳。不過雖然咧，通常啲人都喺自己個 tent 嗰度食噶啦。咁過少少咧就係佢哋嘅淋浴區啦。我哋最後就冇用到嘅，因為住得近啊嘛。咁都係是但啦，醃一晚算啦。咁佢呢度嘅設施咧就唔算係好華麗啦，不過都算乾淨企理嘅。涼可以唔沖咁，但係咧去洗手間就一定要啦。咁我哋睇下佢個洗手間先，都係啦，好 standard 嘅設備啦，衛生情況都可以接受嘅。好啦，出到嚟咧就有一大排嘅洗手盤啊，同埋洗潔精啊，可以俾大家用啦。咁同埋咧有一啲回收嘅垃圾桶啦。唔記得咗影啊，對面咧都有幾個雪櫃添嘅。雖然唔係好夠凍啦，不過咧都幾有用嘅，因為有啲食材咧你可以擺過夜都唔使驚啦。仲有一個好有趣嘅瓦缸啊，咁可以用嚟燒雞啦，咁都可以同場地度租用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呢一個大型嘅石窟燒烤啊，可以去焗 pizza 啊、麵包啊，夠晒氣勢啊。咁工作人員咧同我哋解釋咗一下個營地嘅運作之後咧，就可以等我哋 check in 我哋嗰個草地啦。雖然我哋嗰日係閒日啦，但係咧我哋都見到幾多單位喺嗰度噶啦。咁但係佢哋話咧已經算係好靜噶啦嗰日。好，大家俾啲掌聲鼓勵呢個大隻佬先。係，我都知我哋咧拉住個篋去露營咧，真係有啲騎呢噶啦。不過冇計啦，因為真係太多裝備啦。嗱，我都有幫手攞噶，我負責攞食物啦，同埋11個。由於我哋 check in 得比較遲啊，所以咧去到我哋嘅營地咧就急急腳咧要起屋啦。咁我哋都好好彩啦，被分配嘅地段咧都好自成一角嘅，可能佢知道我哋有隻狗仔啊。你睇下呢個師傅幾熟手。其實因為今次咧係我哋兩個第一次去露營啦，咁所有嗰啲營具咧都係啱啱新買翻嚟。咁我哋咧好驚咧，到時去到咧先至唔識用嗰啲架撐啊，所以我哋都好隆重其事咁咧喺屋企拆晒出嚟啲嘢咧演習過2次噶啦。我哋終於搞掂我哋個蝸居啦！Hello， 啊，好識嘆喎，阿仔好緊張喎，我想 free run 啊，仲係綁住我，計啦，因為呢隻嘢周圍屙尿啊，驚佢又喺人哋個營地度搞事啊！好啦，等我介紹下我哋個架步先。首先有呢一個涼亭啦，原本咧就諗住買個天幕嘅，咁不過因為得我哋2個人少少啦，而且呢個涼亭咧係真係好抵咯，100蚊都唔使。同埋咧，你冇睇佢一個咁大嘅 structure， 但係其實佢收埋嘅時候咧係好細嘅一袋嘢嚟嘅啫，呢個非常唔錯。好啦，咁散件嘅家私方面咧，就買咗2張摺凳啦，2張摺台，每件大概70蚊到啦。另外煮嘢食方面呢，我哋就買咗個卡式爐，大嚿少少啦，不過貪佢方便，同埋買咗一個4件裝嘅煮食鍋具套裝嘅。咁下面嗰張野餐墊呢，就係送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呢一個嘅gazebo隔離呢，就係我哋嘅 tent 啦。我呢啲長期挑戰平嘢冇好嘢嘅師奶呢，係買咗一個價值300零蚊嘅 tent 嘅啫。我想講呢個質量呢係絕對 OK 嘅，起碼冇穿冇爛啦，冇滴水啊、剩啊咁啦，同埋佢呢係超級易起嘅，就咁拉一拉咧，佢就成個脹起咗噶啦。我哋呢啲咧都冇得扮後生噶啦，所以咧一定要買個非常之厚嘅睡墊啦，同埋亦都買咗個雙人睡袋。另外買咗啲裝飾嘅用品啦，例如嗰啲彩旗啦，同埋星星燈嘅。成件事由0開始買咧，係總共用咗2000蚊港紙到啦。係本人咧表示非常之滿意嘅，係啦，因為咧除咗平之外咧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我啲顏色咧係非常之配搭嘅。OK， 多謝晒呢位先生。頭先 build tent 整到成身汗喎，係咪啊？值得嘅，睇下而家幾靚嘅夕陽。係喎，黃昏啊！耶！我哋嘆下啤酒先啊，拜拜。
好啦，放完一陣電呢，我哋就要開波煮晚飯啦。好多朋友仔呢，去露營一大班人嘅話呢，真係唔使諗啦，一定係 BBQ 呢係最 happy 噶啦。咁但係因為呢，我哋得2條友啦，所以都係煮啲簡簡單單嘅嘢啦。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呢，我個煮食包有啲乜先。第一道菜呢係韓式煎肉餅啊。咁呢，食材方面呢，我哋會用到1罐午餐肉啦。咁為咗呢 balance 翻呢個咁唔健康嘅食材呢，我哋都會用到一啲蔬菜嘅，包括有紅蘿蔔啦、洋葱啦、蒜頭、葱同埋一啲紅辣椒嘅。咁我已經切到碎晒一粒粒噶啦。咁材料亦都會用到2隻蛋啦。咁另外4隻呢就可以做第2朝早餐啦。好，第2道菜呢係韓式飯卷啊。咁我哋會有用到已經煲好咗嘅飯啦、泡菜啦，同埋2塊呢一個炭燒雞扒已經醃好咗噶啦。仲有呢一個蛋卷啦，同埋紫菜，咁呢度係冇影到嘅。咁同埋1盒生菜啦，另外仲有1盒芝士碎嘅。咁個芝士碎呢，如果用唔晒呢，第2朝早煮蛋嘅時候可以落埋啦。另外有個麵粉呢，係放第1道菜嗰個肉餅嘅。咁我已經呢量好咗個份量呢，就用呢一個袋裝住佢啦。另外仲有一啲湯包呢，就係放第3道菜呢個蜆湯用嘅。除咗呢個日式海鮮昆布湯包之外呢，我都加埋咗1包呢個堅魚粉嘅，咁所以一定夠海鮮味啦。我呢度冇影到嘅呢，就係嗰包急凍嘅蜆啦。好啦，甜品呢，我哋係有芒果西米露嘅，咁就有呢個椰奶啦，同埋呢1盒我哋煮好咗嘅西米嘅。咁我順便講埋點樣整呢個西米啦。首先將啲西米呢倒入1煲大滾嘅水入邊，煮大概1分鐘到，然後熄火冚蓋，我就咁等佢焗半個鐘至1個鐘到啦。跟住打開個蓋，摷翻鬆佢，清水呢洗一洗佢，然後隔走咗啲水之後呢，就可以入盒噶啦。為咗避免佢哋黐埋一嚿呢，一定呢要加2殼砂糖落去，撈一撈勻，咁就搞掂咗個西米啦。另外就係切好咗嘅芒果粒啦。輪到第2朝嘅早餐啦，咁我哋會用到一啲麵包啦、4條腸仔啦，另外有啲番茄，仲有牛油果、果醬，同埋剩翻呢一個好重要嘅油啦，同埋鹽啊、胡椒粉等等嘅調味料嘅。第1道菜呢，就係非常之簡單嘅韓式煎肉餅啦，只要將個午餐肉呢壓爛佢啦，再加我哋已經切好咗嘅蔬菜、2隻蛋，再加2湯羹嘅韓式班戟粉，咁就可以撈埋一齊呢攞去煎噶啦。因為個午餐肉本身佢都已經半熟啦，咁所以呢好快呢就可以煎香佢就食得噶啦。呢一個呢係出奇地好味嘅，同埋呢你絕對係食唔出呢佢係用午餐肉整嘅。食完第1道菜呢，太陽伯伯呢都落山啦，大家呢都進行咗呢個簡單而隆重嘅亮燈儀式啊！你睇下我哋嘅營地幾靚，而家係咪好有 feel 呢？OK， 而家呢就繼續煮我哋嘅第2道菜啦，韓式飯卷啊！咁首先呢，將嗰幾塊嘅雞扒呢煎熟佢啦。咁另外嗰1盒煮好咗嘅飯呢，都係攞翻去個鑊度兜翻熱佢啦。飯呢，我喺屋企呢煲完之後呢，係加咗呢個麻油同埋一啲調味料嘅，咁就令到佢呢唔好黐埋一嚿嘅。另外個蛋卷呢，我都係咁意呢煎香咗佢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夾埋啦。呢個飯卷呢，前排呢喺網上面都好 hit 下嘅，將4款材料呢擺喺4格嗰度啦。咁然後呢，就將佢咁樣樣接埋呢，就可以有一個非常豐富嘅飯卷啦。係話時話嗰啲飯上面呢係擺咗啲泡菜添嘅。其實食完呢個飯卷呢都已經飽飽地噶啦。之後呢，我哋會再有一個蜆湯啦。個蜆湯呢亦都係易到冇朋友啦，就係將嗰啲海鮮昆布湯包呢，同埋呢個堅魚粉，再加埋嗰個急凍嘅蜆加水一齊擺落去煲滾佢呢，就搞掂啦。去露營呢，夜晚呢凍冰冰嘅時候呢，食呢啲暖粒粒嘅湯真係好正嘅。今日續出場嘅呢，就係呢個芒果西米露啦。因為我哋呢已經煮好咗啲西米啦，同埋頭先呢喺西米入邊呢都加咗少少糖啦，咁所以真係呢將啲椰奶加西米，再加埋啲芒果粒呢就食得啦。好啦，食完飯有咩做呢？9點半啦，其實而家不過做咗成日都好攰，要攤頭下先。我哋原本 download 晒啲戲呢喺個 iPad 度呢，驚死會悶親嘅，但係唔知點解聽住大自然嘅聲音呢，你就真係好懶洋洋啊，所以都好早瞓啦最後。Good morning， 早晨啊！尋晚呢都瞓得算 OK 啦。雖然呢係冇落雨啦，但係因為可能早晚嘅溫差太大啦，所以呢出面啲嘢呢真係全部都濕晒啊！好在個營入邊呢就冇濕。Anyway 啦，咁我哋整翻個靚早餐先。首先呢就用咗餘下嗰4隻蛋呢煮咗個奄列嘅，咁同埋加咗尋日我哋用剩嘅嗰啲紅蘿蔔粒啊、洋葱粒啊落去啦，同埋嗰啲芝士碎，同埋呢煎埋啲香腸，焗翻熱個麵包，同埋切咗嗰啲蔬菜啊、水果
啊，咁樣呢就可以上碟啦。當然唔少得呢係沖杯靚咖啡啦。嘆完個靚早餐呢，我哋都收拾行裝 check out 返屋企啦。總括嚟講呢，今次第一次嘅露營初體驗都係非常成功嘅，尤其是喺戶外煮嘢食呢，都真係幾過癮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次 Mina's Hungry Planet 用嘴巴去旅行再見，拜拜。